我哋今日過嚟睇套鼎福，產權面積係231平方，4房2廳3衛嘅。而家睇到呢個係一個客廳啦，接近係40個方嘅，仲有一個係呢一線無遮擋景觀。你睇下，怪唔得有錢人都中意鼎福啦！你喺整個城市天際線都鋪成你個客廳個地氈，一啲都唔誇張啊！鏡翻嚟咧，呢邊就係廚房啦，廚房出邊仲送個露台仔嘅添啊！一樓主要分佈咧係3個房間嘅，2個衛生間，仲最後面係一個大套間添。重頭戲咧就係2樓啦，等我上去睇下。上2樓睇下。呢個就係2樓嘅主人房啦，大行政套間啊，大概係45方啊，打關鬥都喺呢度啊。呢個係一個衣帽間啦，衛生間啦，仲配埋一個浴缸添。跟住我哋出去睇下個露台嘅，呢度係2樓出嚟嘅私家露台啦。你係得閒整個 BBQ 啦，周末約翻個3、5知己喺度搓2下麻雀啦，都幾他條。加上而家咁嘅天氣，人呢度曬太陽啊，簡直係 very good 啊！仲有一個驚喜啊，就係3樓大露台，我哋上去睇下。我哋上到3樓嘅大露台啦，大概面積係100幾平方嘅。呢個買房之餘，呢個仲送個2地車牌。我哋鄉下咧就用嚟曬下魚乾啊、曬乾貨啊，或者做臘味。但係你哋會諗住做咩咧？評論區交流下。